跳蚤市場嘅來源，其中一個說法係據說中世紀晚期有個位於喺巴黎聖母院旁嘅大型市集，當時專賣皇室貴族淘汰咗嘅舊衣服，喺一場跳蚤之災橫行咗之後，就廣泛被人稱之為跳蚤市場 （Flea Market） 啦。Sylvia， 好多觀眾朋友星期日嚟到我哋大人行摸門釘喎。因為嗰日我哋放假噶嘛。當然啦，星期日陪屋企人最重要噶嘛。知道大家咧都想週末啦，可以嚟到大人行買嘢，想嚟推出大人行星期日跳蚤市場網上版 Sunday Market。咁大人行嘅跳蚤市場有啲咩㗎？有三寶、環保、尋寶、心地好。環保嘅意思咧係摘除有好多嘅測試品啦，或者樣品，我哋會擺上網店俾大家選購㗎。測試嘅樣板好多時咧，我都用咗一次半次啦，質素相當唔錯㗎。尋寶嘅意思當然就係大家最中意嘅優惠啦，我哋每個星期日咧都會提供唔同嘅優惠俾大家去選購㗎。尋寶環保我就明啦，乜嘢係心地好啊？心地好嘅意思咧，講緊睇緊呢條片嘅咁多位觀眾啊，因為我哋歡迎大家咧可以將工具啦或者唔要嘅物品咧可以義賣出嚟㗎。成日都話啦，人人有工具用啊嘛。你哋覺得冇用嘅工具啦，可能舊咗啦，就可以捐出嚟義賣俾一啲有需要嘅朋友啦。而呢啲金錢咧，我哋會好清楚咁列明明細，咁第時咧就捐俾有需要嘅朋友㗎。詳情咧，大家都可以之後留意翻我哋嘅 Facebook 㗎。水槍豪華版，馬上開槍！水槍一支，後，好，水色，收到，通電力，支持，可以，飛翼，毛巾，有吸塵機。最受歡迎嘅就係消毒抗疫產品 QAC 消毒液烏文大小噴壺8折。個 Raymond 話俾你聽，安全鞋最緊有 shirt 舒服同有型。安全鞋纖維頭、纖維底，防滑、防水、防刺穿，590蚊起，買對波鞋唔得啊！好靚啦，好靚啦，又安全又可以襯衫，買對俾自己去行街，送對俾媽咪去行山啦。翻咗好多細碼俾女士，行山又得，去街市都得，防滑 very good。哇，咁抵！史上最輕 Watts WX845 8寸拉入腳，界女、界木、界膠完全冇問題，原價1100蚊，網上開倉價1280，1280買個鐵都唔得啦，依家仲送你一個安全面罩，平到笑啊！哈哈哈！12寸大鋰電池無刷風扇，網上開倉價438，依家仲送你價值380蚊嘅德偉 T 恤一件。像酒醉。新翻型仔太空灰搖頭風扇，原價580，而家380，兄弟做嘢！頭要有尾擺，飄移境界，不想醒覺，只想感覺被放大。木田12鍋熟頭批350，衝擊批450，送埋批咗俾你。可以用木田電池嘅測試積疏，全新嘅淨機
280蚊，有線嘅都唔得啊！ WX845 1280抵到爛啊！兩面角膜機，一機一電一充，480蚊，買個5.0電都唔得啊！ Watts 迷你吸塵機，送埋你個扒，定機460蚊。 Display 威克 CW380 輕裝油壓鑽，淨機280蚊，唔使講啦。高一電電套裝280蚊，入邊乜都有，最後3套咋。二手 Mactech 木田積梳，原價600幾，而家60蚊。Watts 橙色水槍500蚊都唔使，淨機480蚊。唔使同人逼，網上傾一傾。你哋記住留意大行網店網址。話咁快咧嚟到新一輪嘅消費券啦，除咗實體店嘅優惠之外咧，網上都係有優惠㗎。咁所以咧，我哋嘅 Sunday Market 咧會喺今個星期日嘅10月2號就會正式推出㗎啦。大家記住留意啦。記住我哋星期日咧係唔開鋪嘅，歡迎大家可以嚟網上選購㗎。大行支援嘅消費券包括咗八達通、Tap and Go、Alipay、WeChat Pay 同埋 PayMe。當然啦，現金同埋轉數快都係非常之歡迎㗎。好，限量發售12寸鋰電池無測風扇，你做乜鬼啊你？ Roll 3做1，新翻太空灰源頭風扇。OK， 預備。新翻型仔太空風扇。sorry。太空風扇啦。OK， 再嚟太空。你咧話好。OK， 新翻型仔太空灰色。做乜加型？乜加型嘅？目前12瓦手頭批350蚊，12瓦衝擊批450蚊。網上傾一傾，唔使同人逼，大家可以留意以下呢個網址，就可以去到大銀行嘅網店㗎啦。記住啊，星期日我哋係唔開鋪㗎，大家網上見。